表妹咁好死，今日請我飲奶茶。唉，阿姐，我嘅人生好似杯菠蘿冰咁融化咗咯。睇你個樣，你係咪俾人講咗狗好似唔同噶，我只係投資緊一種叫社區共識嘅嘢。得啦得啦，你唔係同我講咩狗狗幣啊、腎幣、屎幣啊爆瀉咗係咪啊？唔係腎幣做咗咩腎啊，幣啊係好有前景嘅社區幣嘅白皮書嚟嘅咋。聽你同我講人白話，皮書你啲白皮書係咪得嗰幾頁紙？然後咧薄嗰張餐紙，上面咧寫一大堆亂七八糟嘅嘢，咩貓仔狗仔啊，然後一大堆火星文，寫住咩 To the moon 又100步啲咁嘅嘢啊！啊，你點知㗎，表姐？我肯定知啦。唉，我今日咧同你上班堂面康防騙數萬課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首先你要知道，面康同比特幣、以太坊呢啲正規軍咧係兩種完全唔同嘅生物。有咩唔同啊？唔係都係加密幣嚟嘅咩，表姐？打個比喻啊嘛，咁比特幣咧同以太坊咧就好似我哋起樓嘅地基同鋼筋，佢哋有堅實嘅技術，係成個區塊鏈咧世界嘅支撐嚟嘅。面康係乜嘢啊？係你間屋外面啊嗰層彩色嘅油漆啊，或者掛喺你屋企門口咧嗰隻沖嘢盒仔，睇上去冇得意啊，但係風一吹，或者你用個手一捉佢，爆咗就冇噶啦。唔係啊，個個都係 KOL 都話呢個係下一代嘅比特幣，係平民嘅革命嚟㗎。醒下啦，阿妹，面康嘅共識啊，就係全世界一齊扮傻啊！佢哋嘅技術白皮書咧，薄過呢張餐紙啊！最大嘅創新咧，就係個名夠難聽，或者個 logo 夠醜怪。你同我講呢啲係革命啊？但有啲人買嘅喎，人氣同熱度都好高嘅喎。熱度？你睇我哋食火鍋啊，睇住個湯底咧滾到飛飛啦，嗰啲氣泡咪熱度咯，睇落去唔可以鬧啊！但係啲氣泡一出就破啦，乜都冇得剩。而家啲面康啊，就係個湯啊，莊家咧就係個火啊，你啊就係嗰塊啊，就快要俾滾熟嘅肥牛咋。咁即係散水共識啊？邊個？面康嘅核心咧，唔係技術，唔係用途，係情緒同故事。佢啲價格啊，就靠全世界人咧一齊發一個白日夢支撐住。咁個夢一醒啊，啲價格咪仆街咯。你成日咧聽人講咩係社區共識，你知唔知啊？啲莊家啊點樣利用呢個詞啊喺度舞高弄低啊？點樣啊？即係點㗎，表姐？呢個過程咧，同我哋打麻雀咧係一模一樣噶。我同你情景再現一下啦。首先咪起牌嘅，咁莊家咧就用極低嘅成本，預先囤積大量嘅貨幣。咁下一步咪叫戶咯，佢又請啲 KOL 啊，買晒熱手啊，瘋狂吹噓咧呢隻幣係下一隻狗狗幣啊，製造啊唔買啊就走寶嘅恐慌情緒咯。你啲散戶啊就俾人吸引過嚟買啦，大沙盤咪自然窩咯，多越來多人咧衝去買啦，個價咪推高咗咯。咁啲莊家咪喺個高位度啊，靜雞雞咁將自己手上啲幣啊賣俾你哋啊，呢個就係著名嘅拉高派法啦。最後一步咪散水咯，等啲莊家啲貨出得七七八八啦，佢哋就會瞬間散水，個價咧就好似你而家咁樣啊，一鋪清袋啦。原來我唔係幣圈先鋒，我係佢哋麻雀台上一條水魚啊！醒啦！你同莊家啊根本唔係同一個牌局啊！你諗住咧同佢並肩作戰去月球，人哋啊只係當你係佢啊火箭嘅燃料啊，燒完咪劈咗你咯！以後咁點算啊？有冇得放㗎？
記住阿姐咧，呢個 Min Con 幣啊，被坑3年文啦，以後唔好再去做水魚啦。一問團隊，開辦團隊咧係咪匿名嘅？係，即刻掉頭走，連真面目啊都唔敢示人啊，點算佢唔會走佬啊？二問用途啊，呢隻幣啊除咗炒啊，有咩實質用途啊？可唔可以攞去買嘢啊？玩遊戲？如果都冇啊，咁佢咪啊就係個賭博個籌碼咯。三就要問佢流動性啦，呢啲咧最緊要啊！喺交易平台咧睇下流動池鎖咗幾多年啊？如果得幾個月，甚至團隊可以隨時抽走啲資金，恭喜你就係嗰條水魚啦！哇，聽落真係步步驚心啊，表姐。所以話咧，喺加密幣嘅世界啊，你嘅無知啊，就係莊家嘅利潤咯。想搵錢咧冇問題，但係用個腦啊，冇用個耳仔同情緒啦。所以啊，各位兄弟姊妹咧，我哋唔係話咧完全唔去玩 Min Con，你可以當佢咧買張6合彩，或者用一餐飯嘅錢買個希望，玩下冇所謂咯。但係冇錯，但係千祈唔好瞓身，更加唔好借錢去刷信用卡去搏。你要知道啊，你玩緊嘅係一個情緒遊戲啊，而唔係咧價值投資啊。表姐經你咁講，我而家先發覺我唔係幣圈勇士，係幣圈嘅小炒嚟嘅啫。傻毛，財不入急門啊！醒醒定定啦，保住個荷包啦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